呢個皇帝，藍色監獄嘅皇帝。好啦，皇帝係一隻世界級嘅角色，而家介紹一下佢嘅技能先。首先佢一技能呢，可以差唔多打全場㗎喇。首先由最近嘅開始，等佢 CD 緊嘅時候，我開個二技能先。二技能呢，就係左右，如果敵人企喺中間嘅話，人哋係行唔到嘅。好啦，已經係大招啦。招嘅一技能呢，就係要有人喺前面嘅。二技能呢，直接可以放得噶啦，特效都幾靚。呢個同二技能冇分別。CD 好快嘅嗰個大招第二技能。好啦，啱啱就喺前面，而家試下半場先，上面嘅。好，試下個流量先。CD 已經滿咗半，好快啊 CD！ 我呢個流量好勁嘅，一個轉彎 AI 正常都係接唔到嘅，速度就唔係加得好多，已經又有啦。佢個轉彎好遠嘅，可以轉得。啱啱喺中間半場，記住，如果呢打得唔係好勁嘅人呢，放第一人稱射就係最好嘅。如果係熟悉嘅人呢，就閂埋射。總之個咁樣嘅話就好用，咁樣瞄住龍門就好容易掂住地下嘅。呢邊我都覺得應該可能用得嘅。試下先，企踩界射，係咩？我都唔知，有筆咁多筆嘅咩？唔係頂頭錘嘅。有啲筆，有啲叻啊隻 game，幫你哋測試埋佢個最遠距離，跟住就實戰啦。OK，疏瞄唔準，好啦，好去實戰。好叻啊！真係有啲。中途加入，睇下可唔可以打得贏先。皇帝呢，佢個一技能呢就係做前鋒係最好嘅，左右邊呢
就3技能。你隊友一衝嘅時候，你跟住衝係最好嘅。首先啦，我揀左邊。哇，10比7啊！喂 ，OK 喎。哇，靚！哎呀 ，OK 係唔入嘅。靚波！比賽結束，我都打唔到啲咩出嚟啊！如果係我中意揀左右前鋒，我唔係好啱我。不過前鋒對我嚟講都係好嘅，我揀右邊。培根頭一般，唔算好好。睇下一場可唔可以進行一場，可唔可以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呢個進9個球？我射波都好好㗎。嚟啦！睇下係我嗰邊拎波先定佢嗰邊拎波。我嘅話，我係直接先拔頭籌啦。3技能啊！而家介紹 ，OK 啦。對面先。哇，好咩喎？好 OK 喎！皇帝啊，對面都係。好1技能，呢個1技能嚟嘅。OK，勁啊！1技能係有啲勁嘅。好啦，睇住3技能啦，3技能最威嘅時候到啦。我哋個波咧，唔使玩啦呢個服，呢個服唔使玩啊！中間嗰個唔識玩啊，真係太隊友唔該，撐多少少，靚啊！3技能咧就係隊友近隊友嘅時候就可以射出去，佢射出嘅波係轉彎 ，OK。中間夠長啲，靚，哇，好矛 ，Oh shit， 隊友接唔住，嗰隻 AI 真係，都係我方法，衝，我有大啦隊友，佢係會開2技能先或者1技能。我係唔會搶佢波，因為1技能，睇下大招1技能啦，一定要有人先可以開到1技能。OK 係唔入嘅，我覺得佢會直接射咯，佢會傳。狐狸，寶，呢個可以成日當係傳波技能嚟嘅。哎呀，又傳，喂隊友唔得喎，2技能，可惜佢瞄唔準啦，佢瞄唔準龍門啊，我都補唔到噶啦，又係狐狸，隊友執唔到雞，即刻過人，靚喎。哎呀，4比1啦！呢一場係輸硬啊，太難啦。OK， 我隊友唔肯傳波啊，根本係用唔到技能㗎，隊友唔傳波，2技能仲有少用嘅，靚。直射，哎呀，對佢跌到，狐狸暈人。如果狐狸俾人搶咗就慘噶啦。佢呢個傳好狡猾啊！呢招 AI 接啦，3技能啊！呢個就係搶隊友波 ，OK 冇啦。我仲有1次機會，只要我隊友靠近我隊友，波 ，OK 黐貼球嘛，千切，波，靚，隊友
串。我呢個就係皇帝最勁嗰招，一技能全場狐狸精入。哦 ，OK 啦 ，OK 啊，隊友傳得好啊！我唔知有產好定點咩，我哋知準備又要輸啦，直接跳起個人，靚波，直接入 ISO。哎呀，隊友唔小心撳錯掣，有冇救？係冇嘅，啱啱歪咗少少。狐狸暈人，哎喲，有啦，大啦，勁快嘅佢嘅係。好，一個直接射擊，靚波，好勁啊佢，狂入，我嗰邊係人都接唔到，人機，哎呀，次次跑馬，接住佢啊老兄，全場，我寧願佢開嘅一技能俾我都好，好啦，皇帝嚟嘅。靚啊 ，OK 喎，今日，有冇得追咧？係冇嘅，等下，靚，哇，好勁嗰度有 ，OP 喎，哎呀，接唔到添，緊要流量，哎呀，疏啦，我一技能冇咗我 CD 中啊，有冇可能啊？掹唔住，加油啊，隊友，靚波！一技能傳到最遠，好靚，隊友波，隊友咩嚟㗎？咁勁嘅好似，好型啊佢，63等啊佢，go up 啊 ！Is this hell？ 切，靚啊！我有大喎，我好叻啊！唔知啊，好叻啊！可能 WiFi 唔夠啊，好叻！哎呀，隊友，哎呀，哇！哎呦，靚波！我寧願玩最遠傳播，唔理啊！一技能，我自瞄啊！一技能 ，Bro， 吓？點解啊？夾唔到啊！好笑。哎呀，冇一支對搶到波靚啦！哎呀，皇家路線。隊友，我大冇用啊！我大冇乜用喎，隊友加油！俾我，要開技能啦 ！No， 隊友，做乜嘢？Bro， 輸硬啦，有冇得救咧？可能仲有，俾我，仲有個直接射擊。哦，冇咯，
實戰就係我今日入咗2球 ，OK 啊，直接射擊，只要人哋放低波，係可以鏟到。3技能還好，啱啱都試過。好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